你買一大堆嘢翻嚟，你都唔知道邊個啱你使個。你去到啲店仔，個個都同你講：哎呀，呢個得個，嗰個又得個。啊，再另一個人又同你講嗰個又得個，但係佢冇得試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喺出邊咧，你冇得試個。你拍呢隻咧，佢有得俾你試；新痕新樣咧，佢有得俾你試。你啱嘅你就留低，冇啱噶你就俾翻我，知唔知？你俾翻我就可以噶咯。佢唔臭，你收到咧就兩盒噶。我轉過來俾你哋睇睇下。啊，兩盒噶吓，我轉過來俾你哋睇睇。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冇識擔憂噶嘛？知唔知道嗱？正品標誌，嗱嗱咁樣，睇唔睇到啊？反轉咗個鏡頭噶咯，睇唔睇到啊？乳膏細蚊仔都可以搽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喎。啊，細蚊仔都可以搽噶吓，知道嘛？植物草本佢係冇刺激，收到咧你就可以搽。你大大方方咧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唔使咁客氣，收到你就搽晒一針，佢都唔會怪你。你個69蚊點樣來就點樣返去。呢啲咁嘅天氣啊，你7日帶住佢啊，你去旅遊啊，出差去旅遊啊，你帶住佢。而家咁個天氣啊，蚊蟲又多。有時真係㗎，一養咧你就成身都唔自在㗎咯，真係成身都唔自在㗎。嗱，打開俾你睇睇，牛皮咩線嗰啲吓，牛皮咩線嗰啲咧，時間長嗰啲啊，你話拗咗好多年㗎，反反覆覆好耐㗎啦，搽咗一大堆嘢，反反覆覆都係咁樣個，你就試試呢個。你曾經係反反覆覆係咁拗嘅咧，你就試試呢隻，呢個唔會令你失望嘅喎。佢有呢啲咁嘅實力，我先推廣；冇呢啲咁嘅實力，我又唔推廣喎。嗱，睇到嘛？佢係唔臭嚇，知唔知道？知道係咪啊？癢㗎，嗰啲頭上面嗰啲啊，呢啲咁嘅，呢啲咁嘅，生瘡瘡。有時候食嗰啲熱氣嘢都係啦，呢啲一粒粒嗰啲啊，出來嗰陣時好癢好癢㗎，10零歲嗰啲花靚傾啊，呢啲咁㗎，你係用棉簽搽，知嘛？如果係牛皮啊，同埋嗰啲蕁麻啊嗰啲咁㗎，濕咩疹嗰啲咧，戒一戒口，真係戒一戒口。如果你唔戒口嘅話，你搽乜嘢都冇鳩用㗎。你搽真係㗎，你如果唔戒口嘅咧，你又覺得你自己我乜嘢都搽過啦，就係唔得啊，反反覆覆唔得。你要諗諗你食咗乜嘢，牛肉同埋海鮮同埋嗰啲鵝肉、蝦蟹都係海鮮喎，嗰啲都唔可以食嘅喎，知唔知道啊？牛肉啊，你食咗牛肉，你仲拗到阿媽都唔認得。真係㗎，你食咗牛肉啊，你第日咧，你就算搽咗，佢都仲係反覆拗個。好多人都係咁㗎，佢話：哎呀，我搽乜嘢我都搽過啦，啊，你都唔知我屋企幾多瓶瓶罐罐啊咁樣。如果你係話蕁麻咩疹嗰啲啊，你又真係戒戒口，戒戒口，你搽佢一針啊，搽佢2針啊，乜嘢都可以啦。雞肉就肯定可以食㗎啦，嗰啲生雞你又冇食啊嘛，老細有個叫做生雞㗎嘛，知冇知啊？鵝肉、牛肉、海鮮類又好拗㗎喎，係啊，食咗牛肉咧嚇，你又準備個不求人啦，嚟咁樣啊，知嘛？嗱，好似係開心咁樣身痕㗎，嗱，係咪？由頭到腳。你都可以搽個眼咧，你又唔好攞嚟搽喎。阿開心你又唔好攞嚟食喎，知道嘛？冇食得個呢啲啊，明白嗎？呢啲咁噶，拗個嗱咁樣拗來拗去嗰啲咁噶，
爛腳趾、腳臭嗰啲啊，腳味嗰啲啊，一啲甩到皮嗰啲啊，一啲咁啊，拗到甩皮嗰啲啊，呢啲啊，同埋一個腳嗰啲腳趾啊，拗到出晒水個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熱天好多㗎，熱天嗰啲阿叔阿姨佢冇着鞋或者係着緊拖鞋，你就會